將呢個咁開心、好玩、咁有吉祥意思嘅呢個活動咧，帶俾將軍澳區嘅居民嘅。上年我哋締造嘅成績係450尺長啦，今年我哋就要打破呢個紀錄，仲要以倍數計嘅。今年咧，我哋會準備會後咧出邊等候嘅咁多位龍仔龍女，佢哋嘅單車咧準備會加入我哋呢一個火龍嗰度，然後咧做成咧2000尺長嘅咁厲害嘅威力嘅。咁啊當然咧，大家睇到咧喺台中間咧，其實咧嚟自 DJ BMX 嘅6位成員亦都咧同我哋嘅火龍一齊咧就慶祝嘅，見到佢哋嘅單車準備好晒 LED 燈啦，咁啊稍時間咧就會俾大家睇到，哇！原來啲光咧喺鏡頭下邊都會變成美麗嘅圖畫啦。